好啦，大家好啊！今日係5月11號啊，咁啊翻嚟密室戰鬥員嘅午間直擊。咁啊，琴日出咗個 CPI 啦，咁啊得個錯字啦，你見到個尾期啊。咁啊，納指叫做喺臨收市嘅時候抽翻上去，咁抽翻上去，其實納指不嬲都唔係好對得佢嘅，因為佢相對地係佢有佢自己嘅作用嘅，佢係有啲避險嘅作用嘅。咁啊，你見到個 Dow Jones 就跌落嚟啦，咁個ES 啦標指啦叫唔喐啦，咁啊納指叫必高少少。咁至於個港股呢，唉，真係冇嘢好講啦。但係你唔係冇得做嘅。今日個港股我都同戰鬥員講啊，喂，我都係喺度揼緊石仔啊，揼咗幾千蚊翻嚟㗎啦。你咪講少啊，佢喐就得㗎啦。挫來挫去，我一見高你又 put 佢 put， 跟住食糊，跟住幾廿點、50點、80點又食糊 put 咗又食糊，佢又彈俾你喎，彈俾你之後又高沽跌落去喎，彈俾你又高沽跌落去。咁但係你見到個市呢，就叫做聚嘅，但係就未穿底嘅，就係咁啊。好啦 ，A 股就冇乜起色啦，你見到嚇，咁啊跌咗3點啦，滬深300升咗4點啦，深證升咗45點啦，佢係整體上都係叫反覆上落，但係叫偏軟啦。咁至於個港股你唔使諗啊，我睇緊11點幾嗰陣時見475億，頂佢5億都冇，480億就係而家嚇，你睇下邊度有錢啊？其實上一次咧衝上去咧，唯獨是係今個禮拜一可以做到1200億成交。咁做完1200億成交之後呢，就係因為佢講嗰個中特股嗰樣嘢，咁個市谷咗上去呢，係嗰一日啫，1200億成交，跟住你見到跌翻晒，1000億都冇，你可以睇到19721跌咗40點，科指97億，佢叫多啲啦，佢唔同你做70幾億，升咗34點，國企指數跌咗4點，172億。如果你睇成交，對唔住，香港冇晒錢喺度，冇人炒嘢啊，靜到不得了啊！咁啊睇圖啦，嗱，見到個上證指數啦，咁啊就係呢一日啦。嗱，首先佢喺5月9號出咗個出入口數據，咁啊好壞參半嘅，佢下晝先冧落嚟嘅，一次過殺翻晒，就即係呢一日啦，3月7號就係出入口數據啦。咁啊5月9號亦都係出入口數據，琴日滅勢之後咧，再嚟多棍。咁你睇到個 A 股咧，其實都幾咁失望啊！佢唔應該咁樣大跌咯。咁變咗佢冇一個單邊，再加上咧佢谷到上嚟咧，今個禮拜最高係3418咧，其實係翻去舊年7月嘅時候咧3424呢啲位，咁當其時係由彈到上嚟3424散晒嘅，咁啊而家彈到上嚟呢度3400咧又冇咗，咁你話個 A 股係咪好差？如果大形勢講咁都唔係嘅，由舊年10月多開始上嚟反覆上嚟，只不過佢一啲短線嘅勢，嗱呢個周線嚟嘅短線嘅勢唔靚咯，你由過年之後基本上就係上落市，但係佢都有一格格升嘅。如果你真係要挑剔佢嘅，你話其實個 A 股係咩 ？A 股都升緊，不過係升即係譬如升200點跌翻180點嗰種咯，跟住又升200點再跌翻190點，佢整體上都有升，但係就即係佢嗰啲呢啲大棍跌嗰啲就唔係咁容易受咧，一次過跌翻晒落嚟。但係佢有冇升咧？佢有升喎，又升過，又一次過跌落嚟，就係咁啊！呢個就係 A 股嘅 pattern。咁啊，但係新加坡 A50就唔係好跟佢嘅。如果你有留意新加坡 A50咧，其實又係今個禮拜二啦，佢衝到上去咧同 A 股一樣啦，衝到上去13535跌翻落嚟。其實唔好嘅地方係咩呢？如果係圖表呢，其實佢由3月呢，當其時大概係136呢跌咗落嚟之後呢，其實佢係上落市。最唔好係彈到上嚟接近去4月個頂之後，因為又跌過。咁佢呢啲咁嘅勢呢就唔好啦。咁佢就即係變咗，你咪鎖住咗佢喺度咯。3月4月佢咪鎖住咗咯。喂，佢3月係呢個4月上到13522，佢可以一次過跌翻晒。喂，你難保咁樣爬翻上嚟，嚟到呢個位，你又開始準備，會唔會一次過又跌翻晒啊？咁下面個支持位亦都係好清晰嘅，128好清晰嘅，呢個12840，呢個12838，咁即係變咗係咩啊？變咗咪打橫咯，攞把間尺喺度拉條橫線，呢度拉橫線，基本上走唔出咯。咁我新加坡50就變咗瓜咗㗎啦，炒上落市㗎啦。咁啊，至於個港股係點咧？嗱，拆晒所有線啦，俾你哋睇啦。嗱，而家頂來頂去都係250天啦，但係我覺得250天線都唔係一個好，即係佢而家係頂到喺度啦。咁但係你可以話有用，可以話冇用啦。咁啊，但係你睇到3月啦，底
頂，3月個底頂，4月個頂，4月個底，咁啊5月個底同4月個底一樣嘅，咁啊而家5月個底大概19538啦，咁啊4月個底係19520啦，就喺呢啲位啦，咁啊但係你會發現咧，再收窄嘅話咧，如果由4月21號我都講過啦，當日最高20378啦，就係呢一日去斷纜之後，我哋點解會睇個市啊上唔到咯喎，死啦上唔到啦，咁啊點解會斷咧？就喺呢度啦，咁啊正常你就企得穩嘅，你應該要順勢上嘅，因為上得靚嘅。咁啊，但係一斷咗之後，我哋就放棄啦。唉，上唔到啦，嗰時唔好睇啦。啊，佢係跌啦，不過佢係咁樣咯。跟住就走咗入一個橫行市啦。由4月21號當其時20378跌到落195嘟嘟彈翻上去20286，都上唔到203，又跌翻落嚟195，又上翻去，最叻啦，就係呢一日咯，中特股咯。你見到嗰啲中特股呢，今個5月8號啊，今個禮拜衝晒上去，成交1200億就係呢一日啦。呢一日做得勁啊！咁啊講衰啲唔好聽啲嘅，你嗰啲咪喺上面個山頂嘅朋友追咗嘅話，就自己諗啦嚇。我都唔建議買嘅，當其時冇得買嘅，你低位你冇買到嗰啲939啊、2628啊嗰啲，你喺上邊冇買，即係你低位唔係同佢一齊上嚟，你喺上面個高位去追嘅話，我當其時我哋都唔夠，即係唔啱數啊去追嗰啲，10年逢一潤你就死㗎啦，咁啊綁住咗啊，咁啊而家跌咗落嚟，只不過喺短線上面呢就未穿底咯，我就咁樣答你啊，短線上面未穿底，我哋當然希望佢再進一步跌落去嘅。咁行單邊啊嘛，行單邊你唔好 lock 住咗喺度啦 ，lock 住我喺度就好鬼麻煩嘅。咁啊lock 穿咗呢度咧19680啦、197呢啲咁嘅位咧，穿咗之後我係睇深少少，就會睇195。嗱195就重要啦，講過好多次啊，195就係全年開嗰個位咧，你見到19570啦呢個。咁啊，跟住你喺3月27號做咗個195啦，你喺4月底啊195嘟嘟啦，跟住5月而家又係195嘟嘟啦，你見到19499叫穿晒嘅，見到194呢個大碼叫穿晒嘅，跌穿個 V， 咁啊穿咗落嚟就希望佢行單邊再繼續落，而家暫時嚟講就棘住咗喺度啦，個市成交細啊，推又推唔落，我都唔知點樣先落，我磨下10個牛皮9個淡啩，我唔知用咩方法喎，美期啊硬淨個鐵喎。嗰個死人美期咧，刀中就叫做弱啦，咁但係個 NQ 你見到嗰啲蘋果啊，你嗰啲 Amazon 啊，抽鬼咗上去嘛，佢嗰啲淨係幾隻大嘢嘅咋，科技類啊抽咗上去，咁啊有啲避險因素嘅，咁啊暫時息口上面你都即係個市場都會炒嘅，係咪炒9月會減息？但係我又覺得我唔識答你啊！我只係咁講啦，個指數上面就好壞參半啦。咁因為佢升唔起啊，其實純粹都係跌完落嚟識彈啫嘛。你有冇升到啊？冇，其實冇升到啊美股，只不過跌完落嚟識彈咯，彈翻上去咯，由原位咧喺度跳彈床咁樣跌咗落嚟，彈翻上去，跌落嚟彈翻上去。咁但係咪直插啊？係咪直升咧？升唔到嘅佢就係咁咯。咁啊，港股睇下佢仲有冇得流落尾袋啦，慢流落尾袋，慢慢落啦。咁啊，至於個港股，你見到個國指都係一樣啦，抽唔起啦。早前就又係禮拜一、禮拜二啦，咁啊去改變啦，轉角啦，向下啦。咁啊，科指就亦都係清晰嘅，亦都係清晰係升唔到咯。你彈有咩用啫？你咪彈咯，彈到上3868，你彈高啲啊嘛。彈其實好睇隻9988咯。9988彈咪令到個科指彈咯，氣氛好啲，彈翻。但係你望翻嗰啲3690啊、700啊，嗰啲弱過弱煲嘅，你咪彈咯，彈得去邊啊？咪又係跌翻落嚟咯，又係跌翻落嚟嘅。3690咯，3690。琴日喂，以為做嗰個倒轉錘頭，你唔好諗啊！琴日咪有人問嘅喺戰鬥員喺殊不簡單。佢琴日係咪做倒轉錘頭？係咪會有機會改變？我話你爬翻上去先啦。佢聽日隨時又跌過，咁又跌過。因為你唔可以喺呢啲地方即刻出一日就認為佢扭轉嘅，佢一定要睇埋今日。結果今日開低再繼續行落去，呢啲勢完全都冇，科技類完全都冇。嗰市係淡啲嘅，真係淡，冇錢啊！冇錢啊，又買唔起上去。你發現呢，就算你今日個港股恒生指數，如果你炒指數仲簡單，因為佢一開高之後呢，基本上一上到198呢，好似揼烏龜咁揼翻落嚟啊。只不過佢唔喐啫嘛，
只不過佢唔喐啫嘛，跌唔穿啫嘛而家。但係佢上唔上到？佢上唔到，除非好大嘅改變，即係我唔知突然間我哋唔知㗎，我哋有 Plan B。就係話個市唔應該係逆轉出翻支陽燭，扭轉抽穿琴日頂。如果你做到啲咁嘅動作呢，我哋要即刻個淡倉要走都走唔切啊！走唔切，唔知佢發生咩事。咁但係而家呢啲咁嘅勢呢，最好對穿佢啦，勢好弱嘅，對穿佢啦，再行深一格啦，195行到195樓下呢就好啦，就係咁咯，好嘛？嗱好靜嘅。不過通常喺呢啲咁嘅情況之下呢，我建議大家有一樣嘢好肯定嘅，就係注碼唔好咁大咯。注碼唔好咁大咯，寧願佢推穿一格，因為佢即係講衰啲嘅，由3月尾至到而家基本上應該講4月尾啦，我哋認為佢斷纜嗰一日啦，至到而家咧都係 range，個 range 只不過係得800點嘅啫，你未見過204嘅，你未見過194嘅，未呢個大碼未見過嘅，19499同20401都未見過。佢係得800點啫嘛，成個市得800點，咁最好行穿呢個 range 行穿呢個 range 就好行啲咯，個市就會行得喐咯。無論你升又好跌又好，當然我認為而家最好你順勢再繼續拉落去咯。但係佢未穿，我就講咩都冇用啦。控制住碼去做細啲咯，炒揼下石仔啊，其實由前個禮拜我哋開始喺度揼石仔嘅咧，日日都喺度揼石仔，剔唔到個 position，坐唔到啊！你一喺800點之內，你教我點坐啦？我都話睇唔到上面，又睇唔到落去下面咯，係咪先？就係咁啊，好嘛？好啦，今日係咁多啦，祝大家好運啦，身體健康，拜拜。